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今日咧，我想同大家探討下咧，原來其中之一個引起頸痛嘅原因咧，除咗肌肉痛、除咗椎間盤突出、除咗關節痛之外咧，最常見咧，我哋有陣時都會比較忽略咗咧，就係頸椎嘅一二節嘅小關節綜合症啦。咁你會問，究竟頸椎嘅 C1、2喺邊度呢？頸椎嘅第一同埋第二個關節位咧，就係喺呢一個嘅枕骨下，即係我哋嘅頭顱啦。我哋嘅頭顱對下一個嘅頸椎位就係我哋叫 C1啦，即係頸椎第一個位。然之後咧，第二個位咧就係叫 C2。咁好啦，咁你之前如果聽過我有啲片咧，我都講過咧 C1、2中間咧係冇椎間盤嘅。咁椎間盤咧就由 C2一路落成條脊椎咧都有椎間盤噶啦。咁好啦，咁 C1、2咧冇椎間盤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有個小關節位嘅。咁咧就係喺個側邊嗰度嚟嘅嗰個小關節。其實每一個嘅椎節咧，我哋側邊都有個小關節。咁特別之處咧，C1、2嘅小關節咧，其實佢裏邊咧都係有一啲軟組織喺度承托翻呢個嘅關節。如果唔係咧，你試想下嗰個C1、C2椎咧，其實都會個距離好埋，同埋都會夾住啲神經線嘅。咁所以喺C1、2椎呢一個嘅軟組織咧，其實佢好似有一個潤滑同埋一個幫助我哋嗰個關節嘅活動嘅功能噶噃。咁好啦，咁你會問究竟呢個 C1、2椎佢幫助到我哋嘅頸椎點樣活動呢？咁其實基本上你個頭點樣喐咧，都會牽涉到頸椎一二椎嘅。例如前後啦、左側右側啦、轉動啦，呢啲都係要由呢個 C1、2椎嗰個嘅關節去帶動我哋嘅頸椎去活動嘅。咁除此之外咧，當然上邊仲有啲韌帶啊，同埋肌肉咧，去附喺個頸椎上邊嘅。咁好啦，咁個症狀係點樣特別之處咧？頸椎嘅 C1、2如果個小關節出現問題嘅時候咧，最常見就係頭先我講個病人咧，佢個活動好困難嘅，譬如佢喐動唔到相當多嘅幅度啦。譬如係耷低頭啊，或者係向後咧，都會突然之間哎呀好痛啊咁樣，因為佢個好似個關節跟住喺度發緊炎嘅時候咧，佢會引申到痛症嘅，令到喐動好困難，同埋每喐一下咧都好似有陣時會聽到咔一聲咁樣嘅，咁所以咧嗰個嘅痛症咧就會令到個病人咧係基本上轉任何嘅頸嘅角度咧都會痛嘅，咁尤其是佢個關節發咗炎之後咧，啲肌肉就開始抽筋啦，同埋緊張啦，咁所以又帶動唔到個頸椎活動咯喎。咁如果最簡單去分別出，其實好多病人都會問嘅，咁最簡單分別出，我點知係呢個嘅小關節出現問題咧，定係個頸椎嘅椎間盤壓住神經線咧？嗱，如果係簡單啲講啦嚇，頸椎如果有椎間盤壓住神經線咧，通常都會引起我哋叫一啲叫神經缺損嘅反射痛症，或者係反射痹症咁樣嘅。咁我哋叫 neuropathic pain， 或者係一啲嘅麻痹啊，喺啲手啊，一啲 referral pain， 一啲反射翻喺上膊啊，或者係嘅手部啊嚇，或者係手指啊嗰啲麻嘅。咁如果係小關節痛嗰啲咧，通常都係 localize， 即係喺集中喺頸椎嗰度嘅啫，即係活動嘅時候會痛啊。咁呢個好簡單嘅診斷方式啦。咁但係如果深入啲嘅診斷方法咧，就我哋真係要通過譬如做 X 光啊、做 CT 啦，或者係做磁力共振。咁X 光啦、CT 同埋磁力共振咧，睇嗰個影像咧，都會有啲唔同嘅睇法，或者係掃描之中咧，我哋睇嘅軟組織咧，會比 X 光會多啲嘅。嗱，我哋睇下呢個圖就會再明白多少少嘅。好啦，嗱而家咧，我哋分別咧有幾個圖咧，就係 X 光、CT 同埋磁力共振。咁喺 X 光咧呢個影像咧，我哋係要打開個口先影到嘅，因為個 C1、2椎咧係喺個口其實遮住咗，咁所以我哋做 X 光嘅時候咧，我哋就叫 open mouth 啦，即係要打開個口先照到個 C1、2椎嘅。咁我哋睇翻呢邊就係右邊，呢邊左邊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 C1，呢個就係 C2。
中間咧，如果個小關節係冇問題嘅話咧，其實你會見到好似黑色一笪喺度，呢個就係個空間嚟嘅。咁你睇過嚟右邊呢度咧，你會見到好多白色嘅啦，同埋咧係嗰個嘅黑色嗰個嘅距離咧，好似冇咗嘅。咁呢個喺 X 光裏邊咧，我哋就睇到嗰個關節咧係有問題嘅，所以咧佢係退化咗啦，係好似黐埋咗一齊咁樣。咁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就係喺 X 光嗰度睇到嗰個關節位啦。好，如果 CT 咧嘅睇嘅骨骼咧可能會多少少嘅，除咗睇翻嗰啲關節嘅距離之外咧，我哋仲會睇到嗰啲嘅骨咧有冇骨刺啊，或者係嗰個退化嘅程度啊，咁呢個咧就係 CT。再落深一層睇咧就係磁力共振。咁磁力共振咧睇嘅影像會多少少啊，因為會睇關節啦，會睇到軟組織啦。咁而家睇翻同一個嘅位置咧，就 C1、2呢度嘅時候咧，我哋都睇到嗰啲關節咧係退化得好犀利，因為好多白色嘅影像喺呢度啦。咁呢個 C2J 啦，咁佢哋睇翻喺唔同嘅小關節嘅範疇裏邊咧，我哋就會睇到嗰個嘅距離啊，同埋嗰個嘅骨骼啊退化成咩樣嘅。咁而我頭先講過啦，C1、2中間冇椎間盤噶嘛。不過我哋都見有啲病人 C1、2椎退化嗰個骨骼好退化嘅時候，都會有機會咧係壓到嗰個中樞神經線，因為個骨刺同埋個韌帶係多餘咁樣去有鈣化生得多出嚟嘅時候咧，佢都有機會去壓住個中樞神經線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俾大家睇到即係唔同嘅影像。可以照到啲咩出嚟啦？咁喺治療方面咧，因為呢個始終都係關節炎啦，同埋我哋都見到咧，如果佢嗰個肌肉太過緊，同埋佢太痛嘅時候咧，我哋真係首先要做翻啲消炎同埋止痛嘅治療啦。咁然之後我哋會做一啲復位嘅，因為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啲錯位咧係令至嗰個嘅關節咧個活動咧再困難少少。咁如果有啲病人真係太痛的話咧，可能佢哋都要食翻啲消炎止痛藥咁樣嘅。咁但係喺大前提底下咧，就係我哋去用翻啲手法治療啊，去幫助舒緩翻個病人嘅炎症同埋痛症。咁跟住就當然要教病人做翻啲運動啦。咁而家落嚟咧，我哋就請我哋嘅 Stretch Trainer 阿 Bruce 咧去介紹動作俾大家啦。第一個動作咧，首先放鬆咗頸附近嘅肌肉先。咁咧，我哋兩隻手咧可以手踭指向前方啦。咁我哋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手指嘅軟肉位置，都係就唔好用手指啄落去。3隻手指都得，4隻手指都得啊，隨自己嘅方便。咁就慢慢啦，避開個骨嘅位置，你會感覺到附近咧硬個位置咧就係骨啦。咁你手點解要指向前面咧？就因為咧，如果你打開咧，你好難用力嘅，同埋會覺得個膊頭會好容易升咗上去。背住大家示範一次。頭先就係話3隻手指嘅軟肉位置啦。我哋中間頸椎就唔好掂，唔好按壓。要掂嘅話，就係我哋嘅頸側邊附近啲肌肉。眼望前方啦，手踭指向前，可以咧撳住個位置，就慢慢手踭指向前。你會見到咧，我好似咧打開兩個皮膚個肌肉掹開咁樣嘅，咁啊就唔係喺度捽喎嚇，有少少壓住先至兩邊拖。因為頸咧都有個長度啊咪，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喺高嘅位置做3至5下。當鬆完之後咧，你又可以低少少個位，又可以做3至5下。咁最好咧留意下自己有冇膊頭有冇縮咗上去喎嚇，最好咧就放鬆個膊頭。手踭指向前嘅力咧就可以嘅啦。咁大概咧可以去到頸椎第7節嘅位置，即係最凸起個位，你就覺得好似個感覺唔係太大嘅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咧
上返嚟呢啲位置，按壓啦，慢慢做一個打圈嘅動作，逆時針、順時針都冇所謂嘅，最緊要係令到頸附近嘅肌肉、頸椎附近嘅肌肉放鬆。咁然之後咧，你隻手可以撳住，慢慢將個頭咧輕輕昂高，唔需要話太過高嘅，撳住之後就慢慢昂高頭。咁呢啲動作都可以重複2-3 round，即係話由高位慢慢去到低位，第一轉之後可以做2至3轉。好，嚟到第二個動作啦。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我哋放鬆頸附近嘅肌肉，上斜方肌。咁我如果目標肌肉咧係右邊嘅話咧，咁我哋將你哋右手咧放喺你身旁再後啲嘅位置，即係咧身旁啊嘛，係咪後少少？咁你想像一下咧，後邊好似有啲嘢想掂一樣，咁你呢個膊頭咧就會向下沉噶啦。因為我哋想拉呢邊嘅肌肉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將個頭咧望向另一邊嘅45度，甚至更多都冇問題嘅。預備好動作之後咧，就將個頭慢慢耷低頭啦。其實你一路耷低咧，呢一個附近一帶嘅肌肉咧就會已經有拉扯噶啦。咁我哋慢慢做一啲點頭嘅動作先，即係咩意思咧？我哋停留嘅時間咧，大概1秒到就上返嚟啦。咁視乎我哋每個人嘅柔軟度唔同嘅。咁如果你覺得呢一下點頭咧，都覺得好強嘅拉扯咧，去到呢度就夠噶啦。即係唔好再加強嘅強度。我哋每一次咧都可以咧45度啦，慢慢點頭停1秒啦，上返嚟。向翻中間，望45度，慢慢點頭，慢慢向翻中間。如果你覺得呢個強度咧，好輕微嘅，咁其實咧就可以繼續我哋嗰個加強版本啦。我哋隻手亦都係啦，將隻手咧擺喺個身斜後方，亦都係想像一下咧，你隻手咧想掂地下一樣。今次咧都係望翻45度。將個頭慢慢耷低啦。今次停留時間可以耐少少啦，大概咧可以停留5秒甚至10秒都得嘅。如果你覺得呢個動作好虛無嘅話咧，俾個目標自己，慢慢耷低頭嗰陣時咧，好似想聞你嘅 underarm 腋下上返嚟。咁我哋呢個動作都係做咗5至10次先嘅。若然真係覺得呢個動作好舒服、好舒適喎，咁我哋亦都可以再加強少少，咁睇下可唔可以應付到咯喎。咁目標都係我哋做翻我哋右邊嘅肩膊啦。我哋手亦都係擺喺後方位置，望45度，慢慢耷低頭。今次咧呢隻手咧有用啦，你可以用1隻手指甚至2隻手指咧，我哋嘅手咧可以跨過頭殼頂，即係唔好咁樣打開，2手指係咪？咁你可以輕輕咧掂一掂你嘅後腦嘅位置，輕輕推一推。咁你感覺到拉嗰下咧，其實咧呢個上斜方肌呢個位置咧已經有拉扯㗎啦，亦都停留5秒，唔好時間太過長。即係10秒、15秒太長啦。呼氣，感受下個拉扯，慢慢上返嚟，放返鬆。咁其實重複5至10下已經好好㗎啦，我感覺。第3個動作咧就係頸椎減壓伸展運動。咁我就會背住大家去做示範嘅。
咁亦都係一樣嘢啦。咁我就會用我哋手去輔助啦。咁我哋今次就會用我哋嘅拇指，兩邊嘅拇指搜尋一下先。我哋嘅手咧可以咧一掃掃落個頭度啦。你會感覺到咧有一個好斜嘅位置咧凹咗落去嘅。明明呢度位冇乜特別噶嘛，跟住突然間斜咗落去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用翻我哋嘅拇指托住佢。好啦，咁其實咧呢隻手咧又唔使話打開嘅，你可以咧揞住個耳仔，慢慢咧將你隻頭咧挨後少少之後咧向天托起，即係話咧兩隻手咧拉起嘅，揾翻個斜位，揞住耳仔，昂高少少頭，慢慢將個頭拉高，你感覺到頸呢啲位置咧會有拉扯感覺嘅。記住個膊頭咧放鬆，唔好縮咗上去。記住係沉肩，昂高頭拉。咁大概停留2至3秒就夠噶啦，因為都幾攰嘅。咁但係咧可以重複5至10次，甚至10至15次。第4個動作咧，我哋就要一條毛巾去輔助嘅。咁我哋用條細嘅毛巾就得噶啦，就唔需要太長，即係唔需要用啲浴巾。咁我哋咧就捲到幼一幼啦，可以擺頸度嘅，所以我就擺頸嘅位置啦。咁呢個動作咧打側俾大家睇。首先我哋做一樣嘢咧，測試下睇下可唔可以識得收下巴。如果係識得收下巴嘅啦，就我哋一定要做咗收下巴動作先。然之後咧，我哋隻手咧就慢慢咧向前呢個方向拉，我哋慢慢將個頭咧挨後。嗱，呢個動作咧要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咧，若然咧你覺得做嗰陣時咧隻手咧有少少麻痹嗰陣時咧，就千祈就唔好做呢個動作啦。咁我哋如果覺得頸唔舒服、普普通通，覺得酸酸軟軟攰，你做咗呢啲動作咧就可以繼續進行呢個動作。我哋繼續咁啊，揸實呢條毛巾個頭尾嘅位置，其實長少少咧，你就會容易啲發力嘅。咁呢條短嘅都可以。記住第一個動作咧，我哋收咗下巴先，然之後咧，我哋慢慢昂高頭啦，慢慢將條毛巾拉向前。記住感受下自己嘅感覺，就唔好一下子就用咁大力，輕輕拉。其實輕輕拉咧，個感覺已經出咗噶啦。你會感覺到咧頸咧會有好舒適嘅感覺，咁你就可以繼續做。若然可能覺得有少少手唔舒服咧，咁記得就唔好做啦。咁你見到我喺度做咧，其實停留時間咧大概2至5秒已經好夠噶啦。咁我哋都可以重複10次。好，然之後覺得感覺都唔錯喎，咁我哋可以再繼續多少少啦。一樣咧係收咗下巴先，然之後咧將個頭咧望到45度。今次咧隻手咧就唔係指向前方啦，我哋咧就會指向45度，甚至高少少嘅。用意咧就係想將個頭咧好似頭先嗰個動作咁樣托上去，亦都係一樣，輕輕力就好夠噶啦。一路我高頭咯，就一路咧就將條毛巾慢慢拉上去45度角啦，甚至高啲咁多都得。咁做嗰陣時記得咧，我哋盡量咧係要腰背挺直嘅，就唔好寒起個背。要寒起個背咧，其實你個頭一定要向前噶。咁所以我哋挺胸收腹，收埋個下巴，慢慢望向45度，甚至高啲咁多。我哋隻手咧都係可以托高啲咁多。
頸嘅部分呢，你就會覺得有少少好似牽引咗上去嘅感覺，減翻低頸椎附近嘅肌肉嘅壓力。然之後最後一個動作呢，咁我哋都係最好呢坐喺度做，咁坐喺度做四平八穩嘅凳都係唔好我示範嗰張圓形嘅凳。首先腰背挺直啦，咁同埋一樣嘢，我哋都要收住個下巴，就唔好將個頭向咗前，收咗個下巴先。然之後啦，咁我哋目標呢就係我哋左右轉嘅。咁我哋首先試一試我哋嘅平時嘅活動幅度先。我哋將個頭呢轉到最左邊先。你發現到呢，咁去到呢一個角度呢就停低嘅啦。OK， 翻中間。咁我哋就試埋另一邊先。呢邊嘅活動幅度仲差啲喎，好似我哋去到45度就已經係一個極限啦。咁咧，其實我哋做呢個動作咧，增加翻我哋嘅活動幅度，增加翻我哋嗰個頸嘅柔軟度，令到個血循環。好啦，我哋首先做咗個左邊先，我哋將個頭轉到最左嘅，然之後咧，咁啊你再將個頭咧用多啲咁多力咧。轉多啲，少少就夠噶啦。咁你即刻咧感覺到呢一帶附近嘅肌肉咧會有拉扯嘅。好，慢慢放翻鬆，向翻正前方。確保自己呢啲動作咧係舒適嘅，先至會繼續做。原來咧頭先咧我做多咗，用多少少頸力去轉咧，個活動幅度已經有少少改善噶咯喎。好啦，咁我哋做咗5至10下之後呢，如果我哋可以覺得舒適嘅話呢，我哋會再加多啲嘢。點樣呢？我哋轉到最極限嘅角度先啊！嗱，呢個呢係要自己做嘅，就唔好叫人幫手。咁我哋用翻我哋嘅左手，一隻手指輕輕掂住下巴呢個位置，推少少咁多力。原來你發現呢，輕輕力推呢，個角度就會大咗，而係自己身體可以接受嘅。我哋停留大概2至3秒就夠噶啦。記得呢啲動作呢，柔和，去到最盡，用咗自己嘅頸力，先至輕輕推遠啲咁多，少少就夠噶啦。同埋呢啲動作呢，做5下就好夠噶啦。我哋做多下。轉到最盡，再用多啲咁多力，再輕輕手指掂一掂下巴，推遠啲咁多。好，慢慢放翻鬆。咁我哋再做翻個測試，睇下會唔會做得遠咗喎。嗱，我做示範一定覺得做得遠咗啦。咁大家自己就可以再試一試啦。咁我哋做埋一邊先啦。咁記得呢啲動作呢，都係要做兩邊嘅。咁當然啦，呢啲動作呢，冇話可能即刻可以改善咁多嘅，大家都要持之以恆，慢慢做。希望呢啲動作幫到大家。拜拜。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拜拜。